如果要數 Montreal 最具代表性嘅老字號法國餐廳呢， Le Méac 絕對係榜上有名啊！佢開業已經超過20年。以前我喺度住嗰陣時呢，就識咗個西人男性朋友啦。咁我哋有一日傾偈，佢就同我講話啊，我喺網上識咗個女仔啊，即係溝女嗰啲啦吓。咁佢呢就同我講話啊，我打算今晚呢就帶佢去Le Méac嗰度，希望個女仔呢就覺得佢有 taste， 就會中意嚟呢度食飯，即係 first impression 要好。哇！你睇下佢都要揀呢一度食飯啊！咁而呢一位男性朋友呢，其實佢本身係一位法國人嚟嘅。當日就係我第一次嚟呢一間餐廳，係佢帶我嚟㗎。我哋嚟食 lunch 嘅。咁佢呢就叫我試下呢一度嘅 Café au lait， 咁啊即係奶咖啡啦，即係好似 latte 咁樣啦。我仲記得杯咖啡係碗上嘅，唔係用杯上嘅。跟住我話哇，點飲啊杯嘢？佢話嘿呀，咁樣等我教你啦咁。然後佢就將面前嘅嗰啲切咗一片片嘅法包呢，仲要用手搣開一片一片咁細細塊點一點嗰啲咖啡，然後食落口喎。咁樣就係早餐啊！其實Le Méac最好嘅地方呢，就係佢一種獨特嘅氣質，就係懷舊得嚟呢，佢唔老土啊！嗱，你諗下佢開業咗咁多年啦，佢裏面嘅裝修呢，其實都唔係新噶啦吓，咁但係呢，好似係嗰種經得起時尚考驗嗰種優雅嘅格調嚟嘅。咁佢呢，同佢嘅做菜嘅風格呢係一樣噶，佢就係堅持用傳統嘅法國菜做法，堅持做到好，又最紮實，又最正宗。佢唔同你搞花巧嘅，佢但求呢就係要高質素。咁呢，就令佢就算過咗咁多年之後呢，都仍然有好多回頭嘅食客噶。去食飯嘅客戶群呢，咁啊好多元化啦，多數都係附近嘅老街坊。嗰一頭呢啲人好有錢噶，咁啊佢哋呢就會特登去食個晚飯，咁着到靚靚，自己一個人去食個晚飯都有嘅，亦都有特登去滿地可感受一下法式風情嘅食客都好多嘅。嗱，如果你係嚟 Montreal 想揾個地方感受一下有時尚格調嘅法國菜，唔想諗咁多去邊度呢？Le Méac真係值得你嚟試一次噶。翻團，我哋啱啱嚟到呢一間餐廳，聽講你去完洗手間翻嚟有困難喎。我諗咗好耐先至敢推門去女廁，因為我根本就唔知邊度門係男廁、女廁同埋其他廁。咁我好辛苦讀晒成段嘢，先至見到La Femme， 我估係女廁啩。真係好慘。麻煩你去一次證實啦，黐線。有格調嘅法國餐廳呢就係咁噶啦，好多嘢呢，餐牌啊嗰啲都係得文字嘅咋，冇相噶嘛。叻啦，而家洗手間都冇圖片啊，只有文字啊。我發覺呢，我哋成日嚟親啲靚餐廳食嘢呢，滿地可呢，佢哋都係入貨嘅就係啲法棍，又凍啦，又硬框框啦咁樣。係咪烘翻熱會乾咗？佢哋唔烘㗎？唔會咯，佢哋會即係費事嘥時間喺個唔使錢嘅麵包嗰度咯，我覺得。哇喂，入貨還入貨，唔理還唔理啊，都唔好咁鬼硬啊！好難啃啊呢個包。希望佢啲嘢依舊係好食啦嚇。其實點解法國人咁中意食呢一種 baguette 麵包咧？我真係唔係好明嘅，我都唔知道啊。即係好似人哋問點解你咁中意食白飯啫嘛？點解啊？白飯我都可以撈好多嘢啊！佢都可以啊，你等啲湯嚟啦。哇！我呢個 butternut squash 湯咧，咁即係佢好似一個法式洋葱湯咁，有芝士喺面啦，又焗咗啲麵包咁啦。但係咧就冇洋葱湯咁鬼鹹，好清新，結撻撻，好香啊！好淡㗎嗰個味，我自己都仲要加啲鹽加啲胡椒，咁但係就係有濃濃嘅 butternut squash cream soup 咁樣嘅味道咯，好正啊！你咧，你個魚湯點啊？我就得意咯，
佢俾好多配料嚟㗎嚇，有呢個芝士啦，同埋呢個 gratin 啦，gratin 我哋通常唔落㗎啦，因為好硬。係，同埋有個法式嘅 roux，即係麵粉加牛油嘅，平時就撈咗一個 roux 出嚟。但係佢話咧，佢呢一個係加咗mayonnaise 啊、tomato 啊咁樣。係啊，好重番茄味嘅一個魚湯，唔係你平時食開你 expect 嘅魚湯，你食到淡淡嘅魚鮮、魚香味，即係魚嘅味道啦嚇，係好特別咯，似一個 tomato base 嘅魚湯咯，好得意㗎。魚喺有冇魚鮮味啊？有㗎，都有嘅，好 creamy 嘅，好結嘅。結，係但係真係似一個 tomato soup。係咯，鬼佬嘅 soup 咧就係結塌塌咁樣結身嘅。如果佢係稀嘅咧，佢通常叫做 consommé，或者係 potage 咁樣嘅。哇！我啱啱偷咗少少飯團呢個醬，好好味啊！茶包都仲好好食。佢會令到你個湯完全唔同咗味嘅。正。點樣形容咧？酸酸呢味仲要辣嘅喎。好似啲番茄加士拉猜，但係又加咗啲 cream 啊、牛油啊、麵粉啊，打成一個 roux 咁樣嘅糊，咁樣就而成嘅，真係搽麵包都仲得。即係 roux 啊！糊，其實糊呢個字，我都以前咧喺度諗緊係咪法國嘅 roux 個音啊？會唔會諗多咗啊？傳咗去清朝，食糊啊嘛，食即係好似晒臘味係薩拉米係咪啊？你係咪要細嚿啲啊？好厚喎啊飯團！呢嚿嘢唔係好腍嘅啫，好難搽嘅。係咯，好佢個包太軟啦，我唔知點搽。其實我想同你講係你個鵝肝要細嚿啲。不不過你係啊，佢唔會聽噶啦。唔講嘢啦係咪啊？個包好鬆軟㗎嚇，得未？得。個鵝肝就係嗰個好滑、好幼細、好濃嗰個鵝肝味咯。其實可能係鴨肝嚟嘅，我哋唔會知。係呢兩項好難分嘅，不過是但啦。都做到呢個嘅係啦，都係叫foie gras。哇！個包好香，好鬆軟啊！係啊，哇！佢呢個包鬆軟嘅程度真係冇得頂啊！同埋咧，連埋啲果醬一齊食咧，呢個鵝肝係好香滑啊，變咗一條絲都冇，即係嗰啲筋位咧剔晒啦。然後好滑啦，鵝肝唔酥啦，或者鴨肝啦嚇，咩都好啦。咁係真係好，佢做得係好，已經去爐火純青嘅一個foie gras au torchon嚟㗎啦。輪到食呢一個頭盤 appetizer 嘅 risotto。大家食 risotto 一定要接受佢係用生米煮到呢個樣啦。其實佢而家上菜嘅時候咧，嗰粒米都係生生地嘅，佢係咁樣嘅。用好多芝士去煮啊！呢個 risotto 好多 cream， 好多 cheese， 但係又雖然味好濃，但係你唔覺得好非常之流，冇一個流嘅感覺。咁即係味道調配得啱啱好啦。橙色嘅咧係嗰啲 butternut squash， 因為而家呢個季節都係呢啲 winter squash 嘅季節啦。咁佢就用啦，加埋啲 pumpkin seed 啊，就好食啦。嗱，佢好得意咧，佢就落咗啲炸咗嘅 sage 啊。我而家試下一齊食先。冇咗 sage 係 as 一個 herb 新鮮嘅時候嗰種味道，係，但係炸咗之後咧有少少好似香脆嘅口感，同埋好輕微嘅 sage 嘅味咯，即係好似我哋啲炸菠菜咁樣啊。嗱，呢一片咧就係佢話佢嗰個豬嘅面豬燈嘅 ham 嗰個唔知乜鬼肉啊，整到好似 prosciutto 咁樣嘅感覺。即係豬腮啊！哇，一啲都唔鹹，好鬼油香好重，好清香啊！得2-3片咋呢碗嘢，矜貴到咧。而家咧我就食呢一個豬血糕啦。
係法式嘅豬血糕，好話唔好聽就係豬紅啦。咁我記得我喺Quebec 咧，我其實應該咁講，我呢一世人第一次食呢一種法式豬血糕咧，就係喺呢一間餐廳。咁嗰陣時我記得我唔知乜嘢嚟啊，我見到咦 boudin noir 咁乜鬼嘢嚟嘅咧，嗌咗之後咧我就喜出望外，但係同我 share 嘅嗰個 friend 咧就話咁樣就難以接受啦。咁後來我就帶有朋友嚟啦，咁我舅母係一位法裔嘅加拿大人啦，唔食呢啲嘢。咁啊，跟住我同我另一個朋友就係一個又係喺呢一度嘅 French Canadian 咧，又唔食，冇人食，得我一個食。咁其實我覺得呢一樣嘢喺法國嘅 cuisine 嚟講係好 common 㗎。唔知點解咁多法國人唔食嘅咧？你都唔食啦？我食，我咩唔食啊？嗱，佢呢個豬血糕嘅質感咧，食落咧就好似一個好鞋嘅豬紅。咁你會見到佢一層一層啦，同埋佢個底部咧好似啲蜜蜂窿咁樣嘅。其實佢係加咗好多 spice 啦，有啲豬肥啦，而嗰啲 spice 咧係好譬如有少少 cinnamon 粉啊，有啲香料啊咁樣去做成嘅。咁所以成嚿嘢咧係好 spicy as 一個好多味嘅 spicy， 唔係辣嘅。咁同埋佢係質地得意一撇嘢咁樣咯，咁佢就整到一磚咁樣咯。咁但係大部分人聽到豬血糕啊咁啊唔食㗎啦。咁你食豬紅你就會食㗎啦，不過豬紅就滑好多，呢個就真係成個蛋糕咁樣嘅感覺。係啊，其實我就好欣賞呢一道菜嘅，唔知其他人咯。唔係你認識嘅普通味道咯，因為佢好多 spice 啊。咁因為豬血糕頗漏啦，佢亦都會配上一啲紅酒汁、紅酒嘅 sauce 啦，同埋一啲果肉咁樣咧一齊俾你食嘅。哇！佢呢度嘅薯蓉啊，超級滑啊，同埋超級索佢個汁，滑到你唔覺得自己食緊薯蓉咯。佢用咗好多 cream 去打啊，應該。飯團啊，喺你身後面咧，近住埲牆嗰邊嗰啲位咧，我見到有一個婆婆自己喺度食晚飯啊，好寫意啊！佢日日都嚟㗎係嘛？佢係長期 book 咗張台㗎係嘛？如果邊個可以日日嚟呢度食晚餐嗰個人都應該揾好多錢。哇！我哋啲 appetizer 都食完，而家好似爭個魚啊，邊 dish 啊？我諗都 OK 㗎啦，我今晚唔食甜品啊。嚇！飯團食甜品？咩啫？好神奇啊！即係話佢已經飽咗啦。哇！飯團我好肯定你食埋呢嚿嘢之後會飽咯，你覺唔覺啊？你而家已經飽咗啦，好少有啊，真係好神奇啊！晚餐啲嘢真係抵食啦。係啊，唔係嗱咁樣嘅，我哋係特登咧就想食3個 appetizer， 2個湯咁樣，因為我哋想試佢多啲嘢嘛。咁啊主菜我哋知道啊瀨嘢㗎啦，會一定如果嗌太多，咁所以咧就只係嗌個魚咁啊一齊 share 咯。我見佢好多 appetizer 嗰啲 dishes 都會喺 main 嗰度重複嘅喎。係啊，佢appetizer 個 portion 細啲㗎，係咯即係譬如你 appetizer 見到 beef tartar 同埋 salmon tartar， 甚至乎我頭先個豬血糕咧係細嚿啲㗎。咁我梗係要幾個 appetizer 啦。係啊，好聰明啊！嗱，你呢度食嘢就係咁樣啦。喺 appetizer 嗰度食多啲，喺 main 嗰度咧就嗌一樣嘢 share 咁就得㗎啦。點啊？哇，個魚好好食喎，啱啱好。佢有少少 fatty 嘅，但係我初頭叫佢白賴晒咧，我見佢個樣唔係好靚啊，排係啊，但係食落咧又好鬼香口。個薯蓉點啊？頭先嗰個仲滑啲喎。哦，我見呢個勁啲，好似好大，好結㗎。其實呢個魚佢上嚟嗰陣時咧，聞到都好香啊！好，我試下一嚿魚先。係個賣相唔靚啫嘛。個面煎得好香脆啊！滲咗啲靚嘅海鹽，輕輕幾粒㗎咋。咁啊，學阿飯團話齋呢嚿魚嘅魚肉咧係好食嘅，佢仲係最好有魚嘅肉質，唔係泡㗎。好厚好新鮮。咁有啲人就會覺得，喂，你俾幾廿蚊食嚿咁嘅魚，
咁 sorry 啊，咁西餐廳就係咁咯，幾廿蚊係可以食到條清青班咁，但係人哋都唔係唔好食啊。咁啊，睇下你覺得點啊？哇！呢個薯仔，哇，好飽啊！呢個薯仔係咪唔夠之前嗰個豬血糕嗰個滑咯？佢唔係滑，佢 selling point 唔係滑，係要你飽。我唔想咁飽啊！有啲 chives 喺裏面啦，跟住佢係完全就係一個好 dense 嘅一個薯蓉咯，黐線好飽我已經。喺個底部咧就有一啲 balsamic vinegar glaze 啦，同埋一啲有香草 infuse 咗嘅油喺底，就增添咗嗰啲香草嘅香氣。咁而個 balsamic vinegar 咧就會解膩啦，因為個薯蓉同埋個魚加埋一齊都幾流㗎，好飽啊！我自己覺得呢一間餐廳咧，咁樣形容佢啦，就係味道傳統又精緻嘅，即係其實佢啲味道係非常之傳統，但係佢嘅食材啊、配搭啊係有 fine dining 啊 refine 咗嘅感覺。咁然後再加上佢嘅擺盤咧就唔花巧啦，但係非常之直接了當，咁你就食到佢嘅廚藝啦，就係咁啦。同埋啲食材真係好，佢用得好靚嘅食材啦。係啊，喂大佬，佢收咁嘅價錢，又喺呢條街喎。你幫襯咗幾廿年㗎啦，佢升漲價嘅幅度係點啊？我諗都漲咗20-30% 㗎啦。我會覺得我都係依然會繼續 recommend 啲人嚟呢度食嘢嘅，因為個個嚟親滿地可都會想話我食下法國菜啊咁。咁好多時我哋會介紹佢去 Tokay 嗰個tasting menu 嗰啲啦，未必個個人都會想食啦。咁呢一度就唔係食 tasting menu，佢係食菜單嗰度單點嘅 à la carte。你食得多食得少，中意食乜嘢咁你自己揀。咁因為咁樣嘅情況就唔會話哇一次過又要俾百幾蚊出去唔知食乜，咁難去即係好 uncertain 咁咯。會呢度唔會嘅，你知自己食乜嘅。咁其次咧就係永冇失望咯，呢度啲味道，即係你唔好話哇好好食啊咁，但係佢呢度就係穩打穩紮啊，好傳統嘅味道咯，就吸引咗果皮嚟呢度嘅幾廿年，不停咁嚟啦，係啦。嗱，除咗我同飯團食過嘅呢啲嘢，大家見到啦，可以考慮下食唔食之外咧，佢好似仲有香煎鵝肝可以叫嘅。我唔記得頭先 menu 見唔見到，你可以問下侍應，佢嘅香煎鵝肝咧都好好食嘅。咁其次咧就係佢嗰啲 tartar， 如果你中意食三文 tartar、beef tartar 咧，正嘅呢一度。個魚幾多錢？好凍啊！凍到我手都震埋。望住我，好凍啊！我想食飽咗咋，仲要揸成粒鐘返屋企啊！